我覺得做人做得咁辛苦，又唔係做自己，倒不如我做翻自己啦。我講嘅每一句説話，做每一件事都係真嘅，即係我對人好係真嘅。我覺得呢一行呢係真係好複雜，有陣時呢，你本身嘅人唔係咁樣嘅，但係佢會令到你嘅人變成另外一個人。我呢，以前嘅人呢係唔識講嘢，但係真誠嘅。但係呢，入咗呢行之後呢，你唔識講嘢會 train 到你識講嘢，咁你個人呢開始分裂啊！究竟譽美本身係點嘅呢？我唔知喎。開始問我你中意咩唔中意咩，我都唔係好知啦已經，咁就迷失啦。做呢一行其實真係好多身不由己嘅，咁有好多嘢你唔想做，但係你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人，你一定要做得好，做咗好多唔係譽美本人嘅嘢。發現呢，其實嗰個結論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我覺得做人做得咁辛苦，又唔係做自己，倒不如我做翻自己啦。咁我做翻自己，至少自己又開心啲啦。既然我做成點，都有中意我嘅人同唔中意我嘅人。咁倒不如我做翻我真實嘅我自己舒服，我自己問心無愧。咁你中意我，中意我唔中意我咪罷咯。即係我嗰下就先做翻真性情咯。係咁，我做翻真性情嘅時候，我覺得咦，原來先至可以結識到真心朋友。咁我就好開心啦，所以我係用翻我成日覺得用翻我自己真實嘅性格去態度去做嘢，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因為我發現咗呢，跟人學人係冇前途噶。每一個人呢，我覺得天賦design 每一個人呢係獨一無二噶啦本身。咁我覺得自己本身係獨一無二嘅，咁唔需要話去羨慕人哋，而我做翻我自己嘅 style， 我真性情出嚟，其實已經係我眼中見到一啲好成功嘅人都係咁樣做人咯。我首先唔係好想人哋成日話我懶 Q 先啦，因為咧，如果佢真係覺得我懶 Q 咧，我多謝佢，佢真係覺得我 Q， 因為我從來都冇懶 Q 過嘅。平時嘅我係發癲噶咯，中意 hyper 咯，同埋我唔客氣噶，我講嘢真係，即係我唔會修飾噶，因為我覺得我掛住諗你諗下即係我成日要表現一個好完美嘅我俾你睇，我自己要諗一輪又要講嘢俾你聽，我覺得好煩啊。其實我啲性格係大癲大肺嘅，就並唔係好 Q， 我唔係嗰啲撒嬌嗰啲人嚟嘅，我唔係嗰啲好嗲啊講嘢好斯文啊嗰啲嚟，我真係唔係嗰啲嚟。最近拍嗰個日本嘅旅遊特輯。係講3.11週年，有好多人唔喺度啦，過咗身啦。難道你喺度笑咩？即係唔得噶嘛！即係你要係好莊嚴嘅，你嘅表現方式要好正經嘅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候其實觀眾係唔知我哋真實嗰個人係點樣，而判斷我哋係點樣咯。咁我最想觀眾咧去知道我係個人係真嘅，呢個我最想嘅。我講嘅每一句説話，做每一件事都係真嘅，即係我對人好係真嘅，唔係我虛偽嘅。我最想觀眾係咁樣咯，同埋我好中意咧出街嘅時候咧，啲人叫我啊，或者食飯嗰陣時見到我會叫我啊，好跟住笑啊，我覺得好開心啊，我覺得好似呢個世界有情啊咁樣咯。咁但係以前曾經經歷過一啲日子係你出街咧，有啲人撩你嘅，有啲後生女會唔中意你嘅。行過咧會俾説話你聽嘅，懶 Q 白痴妹嚟嘅咁樣喎，咁你會即係你唔會申冤噶嘛，你係覺得無謂噶嘛，你唔通走去同佢，我唔係咁啊咁樣，咁咪好戇居噶嘛呢件事，咁你會食咗佢算咯咁樣咯，係啊。錯過了風光遠途，快已到終點，回頭卻不多不少，恩典於眼前。灰心失意時，總相信有你意思，猜不。我成日覺得人呢係你將盼望擺喺人身上面，你會失望咯。但係如果你將盼望寄喺神嗰度呢，你就永遠都唔會失望。我以前係一個完全唔會信耶穌嘅人嚟嘅，同埋我係笑嗰啲信耶穌嗰啲人，嗰啲衰格嗰啲人嚟嘅。我成日覺得天賦係冇可能嘅，都變成有可能嘅。心中的抉擇，都想我完全。